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大家入得嚟呢條片嘅話咧，相信都睇過上一條我介紹 Storm Arena 阿 Ken 嗰條片啦。冇錯啦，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佢嘅師兄 Storm Arena 推出嘅 Zero3 阿龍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先睇睇今次阿龍嘅包裝啦。咁啊，同上一次 Storm Arena 嘅阿 Ken 一模一樣啦。咁都係有一個 Open Window 啦。咁我哋見到個本體喺入邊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度咧，呢一個同樣係揀人畫面嘅阿龍啦。咁就有呢個街霸 Zero3 嘅 logo 啦。咁有佢嗰個嘅儲氣嘅 gauge 啦。咁然之後反轉後面咧，同樣係有好多佢哋非常之著名嘅絕招啦，咁啊，譬如升龍拳啦、旋風腿啦，咁今次阿龍咧仲有埋呢個波動拳添，係我非常之期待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拆開佢睇下入邊係乜嘢情況咯。好啦，咁喺個包裝盒入邊，除咗阿龍嘅本體之外啦，仲會見到有兩個波動拳嘅手型啦。咁佢對比起上次阿 Ken 咧，就少咗兩個手型，因為上次阿 Ken 咧仲有一個挑撥嘅手勢啦，另外仲有一個舉咗 V 字嘅手勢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有一個兇狠少少嘅頭啦，個表情就型好多嘅。咁另外呢一個頭巾咧，就俾你插喺呢一個頭後面嘅。咁另外當然唔少得呢個波動拳嘅 Effect Parts 啦。咁另外同上次嘅阿 Ken 一樣啦，同樣亦都有一個嘅地台嘅，咁配件一模一樣啦。咁但係我另外見到咧，有幾粒細嘅呢啲咧，應該係俾你駁埋我嚟插個波動拳喺上面。呢個咁我哋陣間可以玩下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同上次嘅阿 Ken 一樣啦，盒入邊咧今次有阿龍嘅專屬背景嘅，咁你加埋阿龍落去嘅時候咧，成個效果出晒嚟啦。阿龍嘅本體咧，我哋陣間再玩。咁頭先我哋約莫講過佢啲咩配件啦，而家俾個近鏡大家睇下先。咁啊，首先咧就可以見到呢一個兇狠少少表情嘅阿龍啦。咁啊幾型嘅個樣。咁啊加埋呢一個頭巾咧，咁大家見到後面呢一個窿啦。咁其實咧，咁啊將佢掰翻落去咧，咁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另一方面就係呢一個波動拳嘅手型啦。大家對呢個手勢非常之熟悉啦。咁最後咧就係呢一個波動拳。咁呢一個波動拳嘅 effect 咧，我覺得都幾重手嘅。咁同埋都係一個硬膠嚟嘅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好似我唔記得 game 入邊係咪都係咁上下，但係好似會唔會闊身少少會型啲咧？咁至於換頭換手方面嗰啲，係簡單到不得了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一扯佢咧就甩㗎啦，咁就非常之容易換嘅，即係唔會話掹極都掹唔到啊嗰啲啦。咁你輕輕一掰翻落去咧，哇幾型！好啦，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就試下佢嘅可動程度啦。咁首先我哋試下個頭嗰方面啦，咁基本上咧就360度都擰到噶啦。咁啊頸有2段關節嘅，咁佢係下顎位入邊呢度有一個關節啦。咁喺呢個鎖骨位咧，同樣亦都有一個關節。咁所以咧佢嗰個喐動嘅程度咧係可以大好多嘅。不過有時咧玩嘅時候咧，自己睇翻啊，唔覺擰下咧，擰翻正嘅時候咧，嗰時阿 Ken 我都試過嘅，個人個頭係望前面咧，但個後屈係喺隔離㗎。咁呢個大家可以自己記住留意翻啦。咁同樣啦，個胸位咧係軟膠嚟嘅，好正，呢個感覺真係好正。咁手臂方面啦，呢一度呢一個嘅蝴蝶關節咧，佢嗰個活動程度其實真係幾犀利嘅，你睇下可以擘到咁樣嘅。咁好基本嘅呢啲360度一定㗎啦。咁跟住同樣啦，可以平舉，呢一個位亦都可以旋轉。咁手踭方面咧，當然絕對可以做到咁樣夾埋啦，有呢個2段關節非常之好。拳頭方面啦，咁都係採用呢一個波狀形式啦，呢個手帶可以甩得出嚟。上次阿 Ken 都係咁樣嘅。咁啊呢一個可以咁樣喐啦，好笑喎呢個樣。
咁你要換呢個波動拳嘅手型咧，基本上都係一甩就甩到出嚟㗎啦。咁又唔會話太鬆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好啦，咁腰嗰方面啦，咁同樣可以向後屈啦，向前亦都係冇問題嘅，鞠個躬先。咁腳方面啦，基本上前後踢 ，OK， 後踢咧會有少少俾個 pat 位係干涉咗嘅。咁但係呢個問題咧陣間可以稍為解決下。咁大髀位呢一度係可以咁樣轉得啦，360度都得嘅。咁同樣膝頭哥亦都係二段關節，要做到咁樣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腳掌方面啦，成隻腳掌都可以咁樣左右擰啦，可以咁樣做一個貼地，個幅度都非常之大啊，完全係有為人體工學㗎啦，可以。咁亦都可以咁樣前後啦，咁你擺啲跳起嘅動作咧，就非常之全神啦。腳趾方面亦都可以咁樣屈起，基本上呢一啲關節咧，同上次阿 Ken 都一樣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擺到嘅姿勢就更加多啦。咁當然唔少得一個位就係咧，呢一個髖關節咧係可以向下拉嘅。咁你可以令到隻腳嗰個幅度更加大少少啊！咁你向後咧都可以多啲。咁其實呢個阿龍同埋上次嘅阿 Ken 咧，仲有一個幾好玩嘅地方咧，就係其實佢哋係可以叫做算係一個除衫嘅兼力嘅。咁其實佢個黑帶呢一個位咧，你係可以輕輕掹佢出嚟嘅。咁佢自己都係一粒的咁樣扣住嘅啫，小問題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自己小心啲啦，可以掹開呢一條黑帶啦。我未掹過啊，所以我都要好小心，掹斷咗個粒的咧，就喊都冇謂啦。咁還好咧，即係大家都算係軟膠咁樣啦。咁我哋可以除咗呢一條嘅黑帶落嚟之後咧，呢件袍就可以打開啦。佢最正係呢一粒黑帶嘅的咧，佢係喺呢個白袍上面嘅，唔係喺個身度㗎吓。哇！你睇下，幾咁灑脫。好啦，咁轉眼之下咧，咁阿龍嘅衫已經俾我除咗啦。咁因為佢係軟膠啦，所以唔難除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兩隻手垂低咧，向下拉落嚟，慢慢拉落嚟就拉到噶啦。咁啊，除咗件衫之後咧，就更加有助我哋了解下佢嗰個可動嘅結構。咁啊，大家同樣睇到嗰個蝴蝶關節係點樣運作啦。咁因為佢係軟膠嘅關係咧，你哋拉到好前都好啦，你會見到哇個胸肌係夾晒出嚟嘅。咁啊，見到個幅度其實真係好犀利。咁我哋亦都會見到啦，腰咧其實係兩節嘅。咁啊，呢一個上腹位呢度已經有少少啦，唔多嘅。咁啊有少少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下腹位亦都可以屈。咁當然而家冇咗件道袍之後咧，咁就更加明顯啦，可以。好啦，當佢哋兩個都係咁嘅姿態之下咧，擺出嚟嘅神情咧係非常之有 feel 噶。好啦，咁至於地台方面咧，同上次阿 Ken 一樣啦，咁都係有一個底座啦，一個打直嘅支撐啦。咁同樣啦，亦都有呢一個可以褪上褪落嘅支架。咁呢個支架咧，亦都可以咁樣喐嘅。咁左右擰亦都可以啦。咁另外咧，同上次一樣啦。咁除咗有一個塑膠嘅夾俾你夾住個 figure 嘅本體之外咧，咁如果你想實淨啲嘅咧，仲有一個係金屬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同樣都係啦。你攣實佢之後咧，就側落去呢個位嗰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啦，今次咧係有3節呢一啲嘅棍仔嘅。咁就係我嚟做乜嘢嘅咧？咁你駁埋佢之後咧，嗱，今次呢個咧共用呢一個地台嘅，咁你就可以咁樣插上去啦。咁之後你會見到呢一個波動拳嘅 effect parts 咧，佢下面呢個位咧有個窿喺度嘅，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啦，咁會見到呢度咧有個窿喺度啦，咁你只要將佢插埋落去咧，
咁你就可以咁樣 display 到呢一個 effect pass 出嚟啦。好啦，咁以上咧就係呢個 Storm Arena 嘅阿龍嘅介紹啦。咁今次咧同樣都係200球嘅啫。咁我買嗰時係198蚊啊。咁198蚊咁有咁嘅質素，其實係非常之正啦。咁啊有阿龍啊，當然要加埋阿 Ken 一齊玩咧，咁一個 feel 先至會出嚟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就非常之滿意啦，即係佢嗰啲軟膠衫啊、軟膠嘅胸咁，令到嗰個活動嘅關節可以更加順暢啦，唔會話俾個胸頂住咗啦。呢啲我都覺得係一個好有心思嘅細節位嚟嘅。咁唯獨是我覺得咧，如果呢個阿龍咧可以多翻少少嘅手型咧，咁就非常之 perfect 啦。同埋唔知點解咧，我玩嗰時咧，我有諗起一個手型就係咧，如果有一個手型係咁樣拎住嗰條紅色嘅頭巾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玩過呢隻 game 都知道啦，其實 Zero 嘅結尾咧，阿 Ken 將佢後面呢一條紅色嘅帶除咗出嚟之後咧，佢係送咗俾佢師兄阿龍嘅。咁將來咧就係阿龍個頭頂攬住嗰條紅色頭巾嚟嘅。咁如果有一個手型咧係佢攣住呢一條紅色頭巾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個 feel 就非常之正啦。咁啊不過呢個啦，純粹都係我自己一個比較多鬼餘嘅諗法嚟嘅啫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咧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呢個阿龍同阿 Ken 呢一對 figure 嘅。咁嚟緊會出嘅咧，就將會係太王啦。咁我自己都訂咗㗎啦。咁阿龍除咗有佢嘅師弟阿 Ken 之外咧，當然唔少得佢嘅宿敵太王啦。咁我都好期待佢推出呢一日。咁我亦都有個朋友同我講啦，如果出埋佢哋師叔豪鬼咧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咁但係我相信豪鬼呢個角色唔會少得佢啩。咁我就希望有一日可以等到呢一個消息公佈啦。好啦，今次呢一個介紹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，100到尾，我相信大家都唔使點諗啦啩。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，咁我下次再有新片咧，大家就即刻知啦。約實大家，下次我哋再有新嘢玩，我再介紹俾大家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